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Bilibala Reads。你有冇試過成日都懷疑自己嘅另一半呢？會唔會覺得佢都唔夠愛我啊？會唔會有一日會拋棄我？好多時候呢，我哋都會覺得信任呢一樣嘢係完全取決於對方嘅行為同埋態度啦。但係其實好多時，我哋嘅安全感先至係個關鍵所在。而安全感呢樣嘢呢，好多時又同我哋自身嗰個成長環境啊，或者童年經驗有關。咁今日我就想同大家去分享一本書，叫做《關係黑洞：不安全感如何宰制我們的人生，如何突圍》啦。作者係台灣一個好出名而且經驗都好豐富嘅諮商心理師周慕姿。佢都出版過好多唔同嘅講關於個人成長啊，或者人際關係嘅書，其中有一本叫做《情緒勒索》都好出名，甚至係攞埋2017年嘅誠品暢銷榜冠軍。咁而家呢一本《關係黑洞》呢，就主要係講冇安全感呢樣嘢呢，點樣變成一個黑洞，去慢慢吞噬咗我哋嘅唔同嘅關係啦，包括咗愛情、親情、友情，甚至係職場關係等等。而我今日呢，就會集中講愛情呢一個部分嘅。好多時大家都應該喺唔同嘅社交媒體度都見到一啲恐怖情人嘅故事分享啦，譬如係我女朋友每半個鐘就打電話一次去 confirm 我到底而家做緊啲咩，或者係一唔覆信息呢，佢就瘋狂咁樣 text 你 send 10幾20個 message 俾你，甚至係有另一半去要求佢老婆老公去開個手機定位，佢要隨時知道佢喺邊度做緊啲咩。咁作者話呢，其實呢一啲行為呢，全部都係不安全感嘅表現嚟嘅，冇安全感嘅表現啦。咁到底我哋點解會咁冇安全感呢？呢個就要由我哋嘅童年講起啦。一個著名嘅人類發展學家 Erikson 呢就話過，2歲之前呢，其實係我哋安全感養成嘅關鍵期嚟嘅。喺2歲之前呢，其實我哋好脆弱，好需要依賴我哋嘅照顧者啦。咁如果呢個時候照顧者可以好穩定、好適時咁樣去回應我自己嘅需求呢，咁嗰個細路仔呢就會形成咗，呢一個世界呢係安全嘅，都係有人愛我，而我亦都係值得被愛嘅基本信任啦。但係如果嗰個細路仔嗰個細個嘅時候個要求成日都俾其他人無視啊、忽略咗，或者嗰個照顧都唔穩定呢，咁就會容易形成低信任、低安全感嘅問題啦。而再進一步呢，就講到去心理學家 John Bowlby 嘅依附理論啦。佢就將人嘅依附關係呢分成幾種主要類型。第一種呢，就係安全型，即係覺得呢個世界係好安全嘅，其他人呢係會愛我啦，而我自己亦都係值得被愛。呢種人呢喺本書度冇出現過，亦都冇嘢好講。咁就主要係講之後嗰2種啦。第二種就係焦慮型依附。呢一種人呢就好需要同對方去確認返嗰個關係啊，所以佢哋係會特別敏感啦，亦都係比較察覺得到另一半或者係對方嗰個情緒變化嘅。但係同一時間呢，佢哋因為焦慮呢都好驚俾人拋棄，咁所以就會好強烈咁樣去表達佢哋嘅需求啦。咁我啱先講到嗰啲瘋狂 send message 啊，要隨時 check 佢手機啊嗰啲，其實都係一個焦慮型依附嘅表現嚟嘅。第三種呢，就係逃避型依附。咁呢種人過去嘅經驗啊，或者係童年成長嘅過程呢，令到佢哋都唔太信任其他人，所以都唔習慣去求助啊，表達自己情緒或者係表達脆弱嘅一面啦。通常佢哋面對自己或者對方嘅情緒嘅時候呢，都習慣用逃離呢一種嘅方法啊。佢哋就連自己嗰個感受呢，有時都唔係好明嘅，咁所以就更加難理解對方到底係諗緊啲咩啦。當有呢1-2種依附類型嘅人嘅時候，喺愛情入邊，佢哋會點樣影響到佢哋嘅關係呢？首先我講講焦慮型依附者先啦。
焦慮型依附者呢，佢哋覺得自己係好願意去付出自己嘅所有關注同埋愛，但係呢就會覺得對方點解好似冇我自己咁重視呢一段關係，或者咁重視自己。佢呢個時候就會開始擔心其實佢係咪唔夠愛我，會唔會我，甚至係同我分手離婚嗰啲㗎。越諗呢，佢就越焦慮，越焦慮呢，就越想揾一啲確定嘅嘢，或者係確定嘅方法，咁就想更加控制對方嘅行為啦。例如係攞晒佢手機密碼你唔准同異性食飯嗰啲咁樣。短期嚟講呢，係的確會令到佢有安心嘅感覺嘅，但係其實長遠嚟講呢，其實焦慮型人格呢嗰種人，佢都會睇得出對方只不過係勉強喺度配合緊你。咁佢呢個時候又會覺得，點解我要咁樣控制人呢？其實呢一啲我係咪真係愛佢㗎？係咪真愛嚟㗎？佢就更加討厭自己啦。咁討厭自己嘅時候呢，又覺得自己唔值得畀人愛，又更加大焦慮。咁佢就更加想捉實對方，就更加加強咗佢想控制對方嘅呢個行為啦。結果就變成一個惡性循環，就係佢越畀人愛呢，佢就越唔相信自己值得被愛，越愛呢，就越冇自信。然後我哋再講講逃避型依附者啦。對於佢哋嚟講呢，保護一段關係可能都係好重要嘅，但係比起一段關係，佢哋覺得最需要保護嗰個其實係自己，因為佢哋一旦覺得嗰個感受受傷畀人控制，佢哋就會想匿返去自己嘅空間去逃避衝突啦。佢哋就唔會再講出自己嘅真正嘅需求，因為都係佢哋過去經歷就會令到佢哋諗起我一講我自己其實係咩感受或者有咩需求嘅話呢，就會有衝突，就會嗌交㗎喇。所以好多時呢，佢哋都係寧願去忍耐冷處理，或者係息事寧人等等。咁好不幸嘅就係呢，通常呢，情侶之間嘅配對呢，都係焦慮型再加逃避型咁樣嘅。個焦慮型呢，佢越不安就追得越緊。另一半係逃避型呢，就覺得個壓力越大就越想走，結果就係一個你追我躲嘅惡性循環，就越嚟越嚴重啦。咁點樣先至可以打破呢個循環呢？就係如果你係焦慮型依附者呢，第一步就係你要去練習相信自己嘅價值。對方鍾意你呢，係因為你有值得鍾意嘅地方，但係就算佢唔鍾意你都好呢，你都係一個有價值嘅人嚟嘅。咁當你唔再將自己嘅價值建基喺對方愛唔愛我，或者我有冇呢一段關係上面，個焦慮就會減少咗，咁樣先至可以好好感受到對方畀你嘅愛。第二步就係要相信呢段關係啦。你要相信其實對方去選擇留低呢，就已經係一個好重視你嘅證明嚟㗎啦。而當有好多嘅情侶，佢哋可以一生一世行到最後幸福美滿，當然係一件好事啦。但係如果真係唔好彩，因為一啲外在原因或者係相處之間嘅矛盾而結束一段關係呢，你亦都要明白，其實一段關係結束係有好多嘅原因，唔係因為你唔夠好咯。咁如果你另一半係焦慮型嘅人，咁點算呢？最緊要就係要建立情緒界限，同埋去勇敢講出你嘅感受啦。情緒界限係乜呢？簡單嚟講呢，就係要清楚咁分返開，你嘅情緒呢係你嘅，我嘅情緒呢係我嘅。咁我可以支持你啦，陪喺你身邊，但係就唔代表我要為你嘅不安而負責，或者係我要有一啲罪惡感等等。咁實際上點樣去設定呢個情緒界限呢？首先就係要覺察自己嘅感受。當對方開始焦慮去追問你愛唔愛我㗎？BB 點解你咁耐都唔覆我 message 嘅？呢啲時候呢，停一停，問自己，你而家覺得係點樣先？係咪覺得好大壓力、好內疚呢？首先你要覺察、了解、承認自己嘅感受呢，先至會有空間，而唔至於去陷入，即刻去陷入個罪惡感嗰度嘅。
第二樣嘢咧，就係你要嘗試去講出你嘅感受同界限俾對方聽，但係就唔係指責對方喎。例如係你要去解釋翻俾佢聽，就係我明白你而家好不安啦，其實我都想你安心嘅，但係我真係做緊嘢，我要大概半個鐘左右先至可以覆翻你啊。咁我保證就係我一做完嘢啊，咁就會再去揾你咁樣去俾翻個安全感，但係同一時間就唔好去即刻滿足佢呢個想控制你嘅行為咯。第三樣嘢就係要耐心去提醒翻自己，當你見到對方好焦慮、情緒爆發、好痛苦嘅時候呢，咁個內心都可以靜靜地咁樣同自己講，呢個其實係佢嘅情緒，係有佢嘅原因喺度，唔係完全關我事，而我亦都唔係一個壞人，唔需要即刻去救佢啊、拯救佢喺呢個咁辛苦嘅情況之下呢，先至可以證明到我係愛佢嘅。第四樣嘢咧，就係你要俾對方一個空間情緒發洩，去俾翻個界限佢啦。有時候可能佢哋都需要自己去靜下、發洩下，可能佢哋要喊啊，或者係閂埋房門咁樣唔理你啊。其實即係雖然咁講好衰啦，但係都唔需要即刻衝過去氹佢咁樣嘅，因為其實呢一個咧都係俾佢發脾氣或者係不安嘅空間咧，反而有時候會幫到佢慢慢去學識點樣去安撫自己。同一時間就係你唔會話覺得好似面對呢段關係或者面對佢嘅時候覺得越嚟越攰啊，越做越覺得好似應份，好似返工咁樣返，越嚟越辛苦。而對方呢，亦都會慢慢去學識自己去處理個不安，而唔係完全再依賴喺你嘅身上呢，個關係先至可以變得更加健康、更加平等嘅。好啦，咁如果你係逃避型依附者，咁點算呢？最緊要咧就係要練習去講出自己嘅感受，而唔係直接無視咗或者行開咗啦。係好難嘅呢件事，係因為始終都係因為過去嘅一啲原因先至令到你會收埋自己嘅感受啊嘛。但係就係要去做一啲以前冇做過嘅改變，先至會睇得到一啲以前冇發生過嘅結果咁樣咯。譬如係點樣去練習講出自己感受呢？就係可以同對方講，就係我而家覺得咁樣都有啲壓力啊！你可唔可以俾半個鐘我要去自己靜一靜啦？我係愛你嘅，我唔係話走開咗就係唔愛你，而唔係更加唔係永遠要離開啦。咁我喺我冷靜完啊，或者係自己諗通咗啲嘅時候呢，會返嚟同你傾，你俾啲時間我啦，咁樣。呢一個咧，其實就係幫緊你嘅另一半，which 另一半通常就係焦慮型咧，去減少翻嗰個誤會，唔係覺得你從來都冇關心過佢啊，或者收埋晒所有嘢，乜都唔講咁樣。好咧，咁就調翻轉咧，就係如果你嘅另一半係逃避型嘅人，點算咧？你就要俾佢安撫情緒嘅空間同埋時間，就唔好將嗰個佢需要空間呢樣嘢咧，當成係將你拒於千里之外咁樣。因為其實呢一啲空間同時間對佢嚟講咧係十分之重要嘅，咁樣佢先至可以將自己表面上睇落好冷靜冇情緒嘅呢樣嘢咧，去慢慢將佢內心真正波濤洶湧緊嘅情緒咧，去慢慢去釋放出嚟，佢先可以了解到嗰個感受。而當佢嗰個空間同時間俾佢做到呢樣嘢，佢出返嚟揾你，見到你原來一路喺原地嗰度等緊佢啊，忍耐去俾時間同空間佢咧，佢先至會感覺到你信任佢，唔係逼緊佢，就先至會有機會去停落嚟，去真真正正感受到你對佢嘅愛咯。咁總括嚟講呢，就係當我哋開始自己俾自己安全感，相信自己值得被愛啊，又相信對方係因為愛我所以先至留低嘅時候呢，我哋先至會有能力去俾對方空間講出自己嘅感受，或者係去做一啲原本好驚去做嘅事，例如係表達自己嘅情緒咁樣啦。
呢一啲咧，其實先至係愛嘅正向循環，而唔至於一路陷入喺一個你追我躲嘅惡性循環入邊咁樣嘅。咁呢本書就都講咗好多人喺關係入邊嘅無奈啊，或者困境嗰啲啦。其實除咗愛情之外咧，佢亦都講咗好多親情方面嘅故事啊，或者係處理方式。咁亦都教咗我哋點樣去面對自己嘅情緒，救贖自己，而去愛自己，再去愛其他人。都好推薦大家去讀一讀呢本書啊！相信你都會有好大收穫嘅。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